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林永津。喺大範圍星雲圖會見到廣東沿岸係一道雲帶覆蓋住㗎，而有一股偏東氣流亦都係影響緊我哋嘅。咁今朝早各區嘅氣温就大概喺16至到18度左右。我哋預料今日早晚部分時間會多雲㗎，日間會大致天晴咁所以最高氣温都上升到去23度嘅。咁吹和緩嘅偏東風，初時離岸風勢係間中清勁㗎。咁我哋預料影響緊我哋嘅一股偏東氣流會係逐漸咁緩和㗎。咁喺週末期間嘅時候，該區日間會係温暖，咁早晚亦都會較為潮濕喎。而且我哋預料一股東北季候風會喺年29晚到年初一嘅時候抵達華南沿岸㗎。咁所以年初二同埋年初三沿岸地區早上都係清涼嘅。咁所以展望方面我哋就預料聽日至到年29晚嘅時候都會較為潮濕，而且日間亦都係温暖㗎。咁去到年初一嘅時候就會大致多雲啦，風勢都係頗大嘅喎。咁所以年初二、年初三嘅時候早上亦都係清涼嘅。咁今日天氣就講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。